今日我哋進入生命頌讚嘅第5講。記得上次我哋講到智慧人生嘅體驗，今次我哋進入一個新嘅題目，就係一個困惑人生嘅出路。人生有困惑咩？照我睇咧，有2樣嘢咧，都係即係令到人生有困惑嘅，就苦難同埋不公平啊！人生嘅不公平嗱，呢2樣嘢咧係有連帶嘅關係嘅。譬如講話一個人面對苦難，而另外一個人又冇苦難嘅喎，咁你話係咪唔公平呢？咁而上天係以用乜嘢嚟到去做準則，話呢一個人有苦難，而另外一個係冇呢？苦難照我哋嚟睇咧，係每個人都會遇到嚇。所謂人生咧，10之8、9咧都係逆境嘅，只有10之1、2係順境。所以當我哋遇到逆境嘅時候，苦難嚟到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每一個人都要面對啊。如果你話係啱啱相反嘅，咁你就屬於少數嗰類啦。苦難我大致嚟講咧，可以分為2類啦，我就咁樣睇啦。第一類咧就係人為嘅，咁呢個比較容易啲明白，因為係人做出嚟噶嘛。譬如話戰爭啦、受迫害啦、意外啦、饑荒啊等等嚇，呢啲都係人為嘅苦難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天災嘅，譬如話地震啊、水災啊、風災啊、海嘯啊等等嚇，呢啲好似咧係上天造成嘅喎。咁我哋係怪人咧，抑或歸咎俾上天咧？但如果我哋再睇清楚少少咧，就係有一部分咧仍然人都係要負責嘅。因為人咧破壞咗大自然啦，污染咗環境啦，使到氣候有變化啦，咁所以引致好多嘅天然嘅災害咧就產生啦。疾病咧以前都冇嘅，而家又會有啦。或者係甚至係疫情啦，呢啲等等咧都係人係要負責嘅。另外一類嘅苦難咧，就係因為呢個世界被破壞啊。因為本來呢個世界咧係美好嘅，神創造嘅時候係一個美好嘅世界。但係當罪惡進入咗呢個世界之後咧，苦難咧就跟住入嚟啦。因為呢個世界係被懲罰啦，咁所以從而咧就苦難咧進入咗呢個世界裏邊。咁你話呢個世界係咪公平咧？其實我哋好容易都睇到咧，一啲都唔公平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人咧係若果佢出生咧喺一個富有嘅家庭，好有錢嘅，咁佢就一生完全唔使做嘢咧，都唔需要捱餓嘅。但另一個人出生喺一個好貧窮嘅家庭，甚至喺一個落後嘅國家，日日都係要捱飢抵餓嘅，永不翻身嘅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即係呢2個人咧係完全嘅唔同。咁你話上天係咪公平咧？點樣決定呢一個人係出生有錢嘅家庭，而嗰個人出生於係一個貧窮嘅家庭咧？我哋會睇一睇傳道者佢又點樣講咧？傳道者佢有一節嘅聖經咧喺傳道書第4章嗰度講啦，佢話：我又轉念見日光之下所行的一切欺壓，看啊，受欺壓的流淚，且無人安慰；欺壓他們的有勢力，也無人安慰他們。咁我哋睇到傳道者咧就覺得人咧受欺壓啦。呢一種咧就係屬於人為嗰種嘅苦難啦。有啲有錢嘅有權勢嘅人咧就欺壓一啲無助無力嗰啲人。咁呢個世界到處都係見到呢啲咁嘅情形，甚至佢哋係冇人幫助、冇人同情、冇人憐憫嘅、冇人安慰嘅。咁呢個傳道者就係一個觀察啦。咁因為世界嘅糧食啊同埋財富咧，嗰個分勻咧就係唔得平均啊，個分配唔得平均咧，咁所以導致有貧窮同埋苦難啦。咁呢個係我哋成日都睇到嘅。咁傳道者又講另外一句説話咧，佢喺第9章第12節嗰度講咧，佢話：原來人也不知道自己的定期，如被惡網圈住，了被網羅捉住，禍患忽然臨到的時候，世人陷在其中，也是如此啊！
呢度講到咧就係另外一樣嘅嘢啦，即係傳道者咧就講到禍患咧就會忽然嚟到去臨到人嘅。佢呢個講到個定期咧，定期可以講話一個已經預定咗，上天預定咗嘅一個時間，而唔係人所知道嘅。咁亡咧亦都可以係指到係啲咩嘢咧？就係一啲意外嘅事咧，人咧就係冇預料會發生嘅事啊。咁所以當呢啲苦難臨到，呢個亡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好似突然間發生喺一個人嘅身上啊。亡係一啲好犀利嘅嘢嚇。呢度講到係魚同埋雀仔嚇，大家都知道咧，雀仔係喺空中嚟飛咧，你要捉佢係相當難嘅。魚喺水裏邊游咧，要捉一條魚咧，亦都係好難捉得到嚇。一定要用有一啲嘅好嘅方法。而網咧就一個好厲害嘅嘢咧，捉魚同埋捉雀仔咧，就最好咧就係用網啦。所謂一網打盡咧，就咁嘅意思啦。咁到底我哋人生嘅網係乜嘢咧？嚇，可以講話係可能係金融嘅崩潰啦，經濟嘅崩潰啦，或者係失去工作啦，有意外發生啦，突然間患病咧，親人離開啦，等等嚇，呢啲咁樣都係一個人生嘅網，而我哋會隨時都遇到，而亦都係唔知道咩時候呢個網會嚟到嘅。咁跟住傳道者咧就覺得咧係有唔公平嘅事啊。咁佢係點樣講咧？佢話喺第9章第3節，佢話咧就係凡臨到眾人嘅事咧都係一樣嘅，義人同埋惡人都遭遇一樣嘅事。好人潔淨嘅人咧，同埋不潔淨嘅人咧，獻祭同埋與唔獻祭嘅咧，亦都係一樣嘅。好人點樣，罪人亦都係點樣嘅。在日光之下所行的一切事，有一件禍患，就是眾人所遭遇的都是一樣啊。咁從呢兩節嘅聖經咧嚇，傳道者咧就講到咧，呢個世界上咧係有苦難啦。但係咧佢就覺得咧，一個好嘅人咧就應該有好報嘅，壞嘅人咧就應該有壞報嘅。但係從佢嘅觀察咧，佢就覺得咧，苦難嚟到人間咧嚇，佢唔理你係好人或者係壞人嘅，亦都係唔理你信咗耶穌或者冇信耶穌嘅，你有神又好冇神又好，苦難都會嚟到嘅。你係好人，唔一定係你會一切凡事順利嘅，唔會遇到苦難，人生嘅順境嘅。你信咗耶穌，亦都唔會話完全冇疾病嘅，唔會遇到失去工作呢啲咁嘅事情嘅。呢啲事情都會發生嘅。所以苦難咧就係好似冇眼睛一樣啊！佢唔會分你話係好人或者壞人咧，就分開嚟到去落在呢個人嘅身上嘅。咁呢個傳道者咧就覺得係好唔公平嘅，佢就覺得好人有好報，惡人有惡報。但係唔單止咁樣啊，佢就覺得另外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更加唔公平。佢就話咧喺第8章嗰度講咧，佢話世上有一件虛空嘅事，就是義人所遭遇的，反照惡人所行的；又有惡人所遭遇的，反照義人所行的。我說這也是虛空。咁呢個係咩意思咧？佢就話咧就嗱，若果義人又有呢個苦難嚟到，惡人又有呢個，已經係唔公平啦嚇。但係仲有唔公平嘅咧，就係話好人應該有好報，卻係有咗惡報啊；而惡人咧應該係有惡報嘅，卻係有咗好人嗰個報應。即係呢個世界係顛倒嘅，即係好反為得壞，壞反為得好。咁所以佢就覺得咧呢個係好唔公平，世界顛倒係好空虛嘅。所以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話點解咧？咁你問呢個問造物主或者問天，點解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咧？係冇答案嘅，唔會俾到你任何嘅答案。咁所以人生嘅困惑咧就係咁樣嚟嘅，因為係冇答案。
喺聖經裏邊咧就係有一個人物咧，佢個名叫做約伯啊。約伯咧係一個古代嘅人，咁咧佢就一個好人，冇乜做錯嘢嘅，冇犯罪噶咁啊嚇。咁佢好人咧，佢就有一個佢有好多財富添嗱，即係一個好有錢嘅人，好多牛羊，好多駱駝，亦都係有好多嘅兒女，一個大嘅家庭，有好多嘅產業，咁即係好好啦，係嘛？咁即係好人有好報，咁呢個係正常嘅，係應該嘅。傳道者都覺得呢個係好嘅，但係點不知咧，有一日咧就禍患突然間臨到，好似呢個網咧喺一個定期嘅時候咧就嚟到啦。有咩事情發生在佢身上咧？佢突然間嗰日咧就有旋風嚟到，突然間有火從天上降落嚟，亦都有敵人喺四周嚟到攻擊佢。喺一日之間，佢就冇晒所有嘅牛羊、駱駝冚唪唥俾人攞走晒。咁啊，房屋俾火燒晒，俾旋風一吹嚟又係冧咗，就砸死晒佢嘅兒女。哇！咁傷痛，即係一日之間全部冇晒。幸好咧，佢自己仲有一條命。佢冇事，佢仲係好健康嘅。咁但係好傷心啦，因為呢個苦難嚟到。但係點不知過一陣咧，佢原來健康都失去埋，因為從頭到腳佢都係生滿咗毒瘡。哇！佢就好辛苦啦，喺度唉聲嘆氣，好慘啦。咁仲好，佢仲有幾個朋友，咁啊向朋友訴下苦啦。咁啊三個朋友就嚟到同佢講嘢咯。佢話：哇！約伯你咁辛苦，點解會苦難嚟到你嗰度啦？一定有原因嘅，就係神懲罰你啊！哇！約伯話唔係，我好人，我真係冇做錯過任何嘢，唔會，一定唔會。我只不過唔知道苦難點解嚟。朋友話一定係，一定係。嗱，約伯佢自己知道係好人，冇做錯嘢。朋友咁樣誣告佢啊，佢就覺得呢個又加上一個嘅苦難，好辛苦。咁佢問邊個咧？終於佢就去問神：點解我冇做錯嘢，有呢啲苦難嚟到臨到我嘅身上咧？點不知神咧就冇正面答佢呢個嘅問題，反為咧問佢一連串嘅問題，問咗好多嘅問題。咁我就講幾個俾大家聽下啦。佢就話地嘅尺度係點樣定嘅咧？係邊個定嘅咧？地嘅根基喺邊度咧？佢話邊個做晨光，邊個做雨水，邊個讓雨水降落人間，使到青草能夠生長，邊個定海水嗰個界限啊？邊個做河馬嘅咧？佢係食草嘅啫，但係力大無窮。邊個做鱷魚啊？你唔可以用鈎嚟到釣鱷魚嘅，鱷魚係全身着晒盔甲嘅，喺海裏邊喺水裏邊作王嘅。咁約伯聽到呢啲咁嘅問題之後咧，佢就話：哇！呢啲實在太奇妙啦！我係冇辦法明白係點解嘅。我睇翻我自己要問嘅問題咧，我覺得我都係幼稚，我都唔明白我點解要咁講，我唔明白啊！神啊，你嘅智慧係超過一切，所以佢就喺塵土中咧嚟到懊悔。我哋睇到呢啲苦難嘅問題咧，係揾唔到答案嘅。人咧就係盡量去揾咧，都係揾唔到，所以人生係相當嘅困惑嘅。既然咧苦難嚟到好人，又嚟到壞人，嚟到有神嘅人，亦都嚟到冇神嘅人，好似冇乜分別喎。咁我使咩要有神啫？嚇，其實原來我哋再睇清楚啲咧，原來就係有好大嘅分別啦。嗱，我就同大家講係有三種嘅分別嚇。第一種咧就係當有苦難臨到有神嘅人嘅時候咧，神就會保守呢個人，會保護呢個人，係會帶領呢個人，會與呢個人同行啊，一齊經過呢個苦難啊。聖經有一節好出名嘅説話咧，就講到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。就講到咧，當我哋經過苦難嘅時候咧，危難嘅時候咧，生命有危險嘅時候咧，原來神係與我哋同在，神與我哋同行，
好叫我哋能夠係度過嘅。呢個第一個嘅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咧，有神嘅人咧就會知道咧，管呢個苦難咧係一個管教，係神嘅管教嚟嘅，好叫咧讓我哋能夠在苦難當中嚟到提醒我哋啊，使我哋知道反省一下，究竟我哋係有冇做錯任何嘅嘢咧？就我哋有冇離開咗神咧？我哋有冇對神冇敬畏咧？我哋快啲回頭啦！呢個係第二個原因嚇。第三個原因咧就係苦難咧，就神用苦難俾人嘅時候咧，就要鍛鍊人啊，使佢能夠成長啊，更加堅定啊，更加信心嚟到更好嘅啊。咁都有根據過。我睇孟子啊，都講過一句説話咧，佢話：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也必苦其心志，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，空乏其身，行拂亂其所為，所以動心忍性，增益其所不能啊！即係話如果天要用一個人，要大任降於呢個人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等佢有經驗、有鍛鍊，好叫佢在當中咧預備好咧，就能夠係勝任呢個困難啊！呢個大任啊！咁所以咧就係有原因嘅。有神嘅人咧就知道神咧就讓呢個苦難臨到咧，係讓佢得着益處。聖經有另外一句説話，佢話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的人得益處。呢個羅馬書所講嘅，即係話世界上發生好多嘅事，有啲係好，有啲係唔好，但係各樣嘅事情嘅發生咧，係令到有神嘅人咧係得着益處嘅。好啦，咁樣我哋知道好人壞人，有神嘅人冇神嘅人，苦難一樣臨到嘅。要我哋靠着自己嘅能力咧，要跳出呢個嘅約束，呢個嘅限制咧，係冇辦法嘅。我哋係被呢個世界捆綁，因為我哋活在呢個嘅物質嘅世界裏邊，呢個物質嘅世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逃唔出啊！好似孫悟空喺五指山俾五指山紮住，係冇辦法逃出，只能夠係屈服在當中。但係我哋有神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靠着神嘅力量，唔係靠着我哋自己嘅力量咧嚟到去逃出呢個困惑嘅人生。靠着神咧就係可以嘅。咁至於呢個嘅公平嘅問題咧傳道者咧就喺度差唔多結尾嘅時候咧，就講咗一句嘅説話啦。上次我都略略提過嘅。咁佢點樣講咧？佢話傳道書第12章啊，佢話因為人所作的事咧，連一切隱藏的事，無論是善是惡，神都必審問啊。即係話呢個世界上發生好多嘅事，好多唔公平嘅事或善或惡都有好多嘅事，好多好似發生咗冇乜人知道，隱藏咗。但係有一日神咧就會審判呢個世界，所有呢啲咁樣嘅事物咧係都唔會被從隱藏當中咧嚟顯露出嚟嘅。所以神咧就按着人嘅善惡咧嚟到審判，所以到時係有公義公平嚟到世人當中，咁我哋係其實可以安心嘅咁所以苦難同埋不公平咧在神裏邊咧，我哋都係有答案唔係完全明白知道，但係我哋知道咧係有神在當中掌管咧係有出路嘅。咁所以又係嗰句啦我哋要依靠神，敬畏神接受耶穌咧，就有一個豐盛嘅生命咧，就能夠跳出呢一個困惑嘅人生。所以呢個就係困惑人生嘅出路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就講到呢度咁下次咧希望再見到大家就講另外一個題目嘅。